喂，Samantha，你約我嚟做咩咧？今日喂，前一排啊落雨啊揼到暈，今日好天啊曬到暈，搞咩咧？約你嚟就梗係試車啦，試車？試咩車就係 EQE 咯。 ？EQE 嗱，坦白講，我試過 EQS 噶咯喎，我都做過啲功課噶喎。咁啊，EQS 同 EQE 共用 EVA 二底盤，以我經驗咁啊計下，咁啊即係價錢平少少，尺碼細少少，空間細少少嘅 EQS 咯。我使乜試啫？我唔試都識講啦。樣嘢都爭少少，但個價錢好唔同㗎。EQS 咧就84萬起跳，而 EQE 咧就80萬有找。你試完 S Class 都唔會唔試 E Class 啦。佢好似講得有道理喎。走走走，等我嚟講。好啦，咁啊交俾電車女王，等佢介紹啦，佢開心嘅介紹電車。先嚟睇下個外形，就好似頭先陳生所講，揞住咗嘅 EQE 又真係同 EQS 差唔多喎。咁而好多人咧都覺得咧佢個外形比較圓潤少少，睇得唔係好慣。而我睇相咧都係嘅，但係見到個實物咧又真係有加分喎。續航力咧對於電動車嚟講就好緊要㗎，所以咧大部分嘅設計咧都係比較流線型。咁之前 EQS 咧量產車嚟講，佢個風阻係數咧係0.2已經好低㗎啦。EQE 都唔差㗎，係有0.22㗎。EQE 咧都屬於一部中大型嘅房車，車長咧4.9米幾，而軸距咧有成3.12米嘅。咁大家咧千祈唔好當佢一部電動版嘅 E Class 喎。咁款式咧，大家開始睇嘅時候可能未必好慣，但係唔改款，你又覺得佢冇誠意啫。喂，佢都介紹得幾好喎，都唔錯嘅，俾啲掌聲啊大家。喂，但我睇到啲嘢喎，呢架車頭有風刀，尾有 diffuser， 哇，21寸拎，頭255胎，尾285胎，唔係原裝啊嘛 option 嚟嘅。咁前面嘅風刀咧就外形靚仔啲啦，咁啊個胎咧都幾闊啊，預期應該都幾咬地。陳生識得自己彈出嚟㗎。喂，用腦諗噶嘛，汽車設計嘅嘢，好似你嗰架咁咧，對住個柄咧，都唔知點開門。大家有冇共鳴？哎呀，你又歧視我我咧？唔係歧視啊，講事實啫。不過又咁，我好多親戚都真係唔係好識開，甚至會夾親手添。係唔知夾邊邊。好啦，咁咧我都留意到咧呢一個手柄咧好 detail 嘅喎，佢會刻埋 Benz 嘅字喺度㗎，我就覺得咧好似女士手袋嗰啲扣咁樣，刻埋個品牌名。女人就係咁嘅，呢啲咁嘅少少伎倆咧，佢哋就冧晒，其實好普通嘅嘢嚟嘅啫。嗱，佢都唔妥你啦，收翻埋。陳生睇埋個尾箱啊，雖然咧佢係 Sportback 造型嘅，不過咧只係可以開到尾冚啫噃。哦，咁啊好似同 EQS 有啲唔同喎。EQS 連埋塊玻璃一齊開，咁啊好似一部5門 Sportback。咁 EQE 啊睇落去係 Sportback，但係又好似定義上佢係一部4門房車嚟嘅啫喎。價錢上有少少唔同。不過佢都有電動尾門啦。不過咧，我哋今日試駕咧就係一架 prototype。咁啊，原本應該有個腳踢咧就冇嘅，將來有冇腳踢咧應該都冇嘅。咩原因？大家估下，都係嗰塊片嘅問題。咁啊，容量有幾多咧？容量咧就有430 L。哦，咁啊少過正常 E 仔100幾公升喎。係，不過咧佢都有得反凳嘅，咁我擺嘢上面都唔錯。咁啊，唯一啊好似個門檻咧就比較高咗少少，咁你拎啲重嘢咧就辛苦少少啦。咁啊揾人幫手咯。下層咧都仲有少少空間喎，不過咧淨係擺咗條叉電線啫。都唔係，都幾箱汽水都得嘅，一打啦。咁啊，不過擺咗叉電線之後啊，擺半打咯。咁啊，好緊要嘅。咁4門房車咧，另一個重中之重嘅地方咧，就係嗰個後座啦。咁啊，先入後座。呢度做咩？好曬咯，我平時部車都係咁噶。
咁啊係嘅，佢坐開嗰部車咧，得個天幕冇簾，冇得閂。喂，呢部有㗎，閂得㗎，你睇下，閂到㗎。係喎。撳個掣又得，聲控又得，不過聲控咧就唔多準嘅。我建議都係用手嘅。閂車啦，好啦。傻女嚟嘅真係。Legroom 咧同埋 headroom 其實都夠嘅，不過咧電動車嘅電池咧就係擺咗喺地台下面，咁所以咧就升高咗。咁你見啊，陳生都有少少頂頭嘅。我嘅坐姿咧，坦白講咧，legroom 咧係真係夠嘅，綽綽有餘嘅。headroom 咧就大家有眼睇啦。咁我都有少少頂頂嘅，咁呢個都唔係好大問題，反而咧係嗰個坐姿咧，好似有少少奇怪，個人咧向後挨咗，而個椅背咧又好似好直，咁令到我個人咧好似一個 V 字收細嘅角度。係啊，因為咧佢唔單止直咗，而係咧個坐墊咧佢係有少少斜向後㗎，所以咧你坐嘅時候咧就會覺得有少少 V 字啦。所以話如果食飽咗啦，或者有肚腩嘅咧，可能會坐得辛苦少少啦。陳生你咁 fit 應該冇問題㗎嗬？哦，梗係冇問題啦，有問題都話冇問題啦。不過我想補充一樣嘢咧，就係相比起 EQS 咧，其實大家都係同一個底盤啦，但係 EQS 同 EQE 相比咧，佢個電池模組咧就由12組咧就縮減到10組嘅，咁啊細啲啦，咁啊所以咧續航力同 EQS 都有啲唔同嘅，呢個係一陣再詳談。喂，坐咗嚟前邊咧，我有樣嘢想讚嘅就係呢個前座咧。喂，佢個造型咧真係好靚，嗰啲線條咧令我聯想起一個好線條優美嘅女性 body 咁。係啊，我都認同啊。哦，好彩，我以為咁樣佢都係。你可以繼續。係啦，咁咧我自己咧就特別留意到呢個嘅中控台連埋呢個門壁咧，佢就係一條線咁樣去連埋嘅，個感覺咧好似坐咗喺架遊艇裏面咁啊！我自己就未坐過咁靚嘅遊艇，但係感覺上咧真係靚嘅，但係其實咧。説到底同 EQS 咧係一樣嘅，但係佢嘅令到你嘅氣氛咧係感覺到豪華啦、舒服啦、有設計嘅味道啦。譬如佢將啲燈條由中控台帶到落去個門壁度啦，上邊嗰啲飾板咧亦都係咁嘅設計。呢啲都係廠方強調用遊艇學嘅設計咯，咁都感覺良好嘅。哇，好多星星，令你感覺良好。據聞咧仲可以發光添。係啊，佢仲會跟住個氣氛燈而轉色㗎。標準版啦，就係兩個 digital mon 啦，都係12點幾寸啦。儀表板啦，同埋中間呢個大 mon 啦，咁佢係 OLED 嘅。咁我哋測試過咧，佢個清晰度咧係業界之最。尤其是你用後波嗰陣時，或者用導航嗰陣時咧，因為佢有VR 導航嘅。咁你睇到嗰啲畫面咧，睇到啲雲咧，哇真係好鬼清，好清。同埋呢個導航咧唔使加錢嘅喎，頭5年免費嘅。咁之後使唔使加錢咧？唔知喎。加錢咪唔用咯，用 Google Map。係，不過咧，我見到咧網上面咧有個 Hyper Screen，有3個 mon，成個感覺震撼好多嘅喎。嗰個係好靚嘅，不過我哋今日試架 EQE 350咧就冇得加嘅，咁啊要高級嘅型號先有得加，不過加都要諗，因為嗰個價錢都幾多錢啊？哇，未年稅都差唔多10皮嘢。哇，咁年稅咪要20萬？咁我唔好喺屋企買部70寸嘅電視。唔止買一部，買到成屋都係都得啊20皮。真係貧窮限制了我嘅想像力啊！呢個中控位咧，佢係令面啊，好容易黐手指紋啊。都係嘅。打開入邊咧有2個杯架啦，有個隱藏咗個無線叉電啦，有 Type C 插頭啦，咁啊其實夠用嘅。中間呢個首飾箱咧，哇仲有2個 Type C 喎，裝到幾多嘢，咁啊實用性係 OK 嘅。中控台下邊咧又有好多地方俾你裝嘢，咁啊即係呢啲擺手袋啱晒。係個個女性都係咁講，咁都係嘅。咁呢架車係載人為主嘅，咁啊試車都緊要噶嘛，試車由佢先。好啦，終於到我試車啦。咁咧，一開始嘅感覺咧，就係個車頭比較斜嘅，同埋車身咧都係比較闊嘅，所以咧都要少少時間去適應。咁頭先咧都揸咗一段路啦，我自己咧最大嘅感覺就係好靜，同埋好靜，仲要事情講3次啊！咁咧除咗咧有少少嘅胎噪傳到入嚟之外咧，
側邊嘅環境音啊，同埋個風聲咧，其實都唔係太明顯㗎，所以咧成個感覺都係好靜啊。咁靜咧都係呢部車嘅賣點嚟嘅。咁我相信咧呢部車咧應該都真係花咗好多功夫做一個降噪嘅效果，無論摩打啊、動力系統上面咧都做得好好，所以個感覺咧先會有咁靜。靜得嚟咧，會容易有少少耳鳴啊！咁部車咧就有得俾你校嗰個嘅音境嘅，有得俾你揀純正或者活力嘅。咁啊，有啲似太空船咁嘅聲音啦。遲啲咧，唔知有冇機會有得 download 咧？嗱，呢個活力啦，有冇覺得好活力咧？好，轉個純正俾你聽下。呢個咧就係純正啦，好似有少少空氣感咁。咁因為呢部車咧就加咗個 option 就係氣壓避震嘅，所以咧揸落去嘅時候咧，好似一啲市區嘅速度啦，我自己過一啲嘅路駁位啊，或者一啲渠蓋咧，其實成個感覺咧都係好舒適噶。傳入部車再傳入去我個位度嘅時候咧，其實真係唔係好覺，佢索得好好噶，所以其實呢部車感覺係真係舒適嘅。講下部車嘅動力方面啦，佢咧個馬力就有292匹，而扭力咧有565個牛頓米喎，都幾大噶。馬力嚟講咧，就當然唔係一踩就去推背嗰種感覺啦。咁但係咧，佢個加速咧都好線性嘅，加上咧其實佢個扭力都大，所以咧其實都唔錯嘅，佢嗰個力係。咁講下佢個電力回收啊，咁我又幾中意佢呢個 Regen 嘅喎，唔會挫得好犀利嘅。咁佢有3個 mode 俾你揀，就有 D 加啦、D 減同埋 D Auto 嘅。D 加就係冇回收啦，D 減咧都扯得勁嘅。咁而 D Auto 咧就信得過嘅，佢會自動幫你嘅。EQE 咧個軸距就短過 EQS， 車底咧頭先都有講到擺唔落咁多電，所以嚿電少咗2組，由12變咗10組。咁但係咧，佢個 usable 嘅都仲有90個 kWh， 加埋呢部350 Plus 只係用1個泳池後摩打，泳池效率就高啲，所以可以估計到個 range 咧其實都真係幾高㗎。佢個 WLTP 數字有654公里，咁啊打個8折都有500幾，其實都好夠用㗎啦。咁以我揸電動車嘅經驗咧，其實插滿電都行到400-500公里，其實都已經好好。嗰個里程焦慮咧都唔會好大，又唔使成日諗咧要去邊度叉電。呢部 EQE 咧俾我感覺就好似坐緊個商務艙咁，夠正，個 wide quality 又好，加上個內籠質感咧，我嗰部咧就好似 Econ 咁啊！嗱，陳生話唔試都試埋 EQE 啦，你覺得同 EQS 比佢個功力幾多成先？咁啊點都要試嘅，攞個感覺留個紀念都好啊。因為我都揸過 EQS 啊。咁坦白講啊，坦白講啊，如果蒙住隻眼坐入車廂，唔好俾我睇到任何嘢，我分唔出嘅，真心嘅，因為感覺上都真係90成相似。但係我哋上次試嘅 EQS 就大馬力啲啦，300幾匹啦，依家冇300匹啦，290幾匹啦。咁0至100 6.幾秒，佢嘅加速感咧大概係啲咩咧？我最中意佢啲 hot hatch 嘅動力咯，即係唔係話癲快，但係一定夠力，一定夠你日常應用。但係呢個車有個特性咧，好得意，就係佢嗰個加速力咧，好舒服取向嘅，好油嘅。咁同埋佢有3個 mode， 3+1俾你揀嘅。哦，係啊，咩 comfort 啊、sport 啊，同埋 individual 啊。咁但係喺任何 mode，即係我頭先都試過啦，用到 sport mode 之下咧，其實佢都唔係話非常之急勁嘅，但係即係總之驚死挫親你，驚死你頂唔順，總之 smooth。但係作為乘客嚟講係舒適嘅喎，唔係好重嘅喎。係嘅，作為乘客咧，我剛才都做咗好耐乘客，我覺得做呢個車嘅乘客咧係真係幾開心，因為嗰個 ride quality 真係好高。我哋今日呢架車加咗呢個 option 避震啦，咁啊年稅之後應該都要4萬幾蚊，我冇記錯啊。咁我覺得係值得加嘅，因為佢的而且確喺 comfort mode 嘅時候，令到呢個車係
絕對性嘅舒服。係，但係你我覺得將個寧靜啦，同埋嗰個舒適感係再提升係，咗。但係你千祈唔好覺得佢好似啲 AMG model 咁，你轉落 Sport mode 佢會非常之硬，非常之成架車係好紮實。佢唔係呢種感覺嘅，佢係會硬咗，但係咧佢依然都係舒適。咁佢依架車喺 Sport mode 嘅模式下咧，其實佢嗰個左右抗傾啦，其實都做得唔錯嘅，因為呢架車嘅車體咧其實都真係幾大，佢左右抗傾係 OK， 但係因為可能佢 wheelbase 長咧，前後俯仰嗰個控制咧就好似爭咗少少。如果你啲好凹凸嘅路面度咧，用 comfort mode 咧，你係會揸得好唔開心，真係好似一架遊艇咁啊！咁我會建議咧，我自己一定係長用 sport mode 咯。係啊，我自己都覺，所以都幾襯翻佢呢個遊艇造型係啊係嘅啊，係會用咗 comfort 嘅時候咧，係會有少少浮浮地嘅感覺嘅係。我覺得作為乘客就好似好少少喎，但係揸嗰個咧好似浮得再犀利啲。即係你揸得慢，用 comfort 就係上上之選啦。稍為快少少咧，就勸你唔好用，真係亦揸得唔過癮，坐得唔開心。長用 sport mode 啦。我自己都係中意 sport mode 多啲。聽講仲有個 option 可以加嘅喎。係啊，後輪轉向，好似未年稅都差唔多萬幾蚊喎。我自己覺得後轆車仲要加後輪轉向，會唔會好難掌握啊？因為呢架車揸落咧，其實咧如果係一啲濕滑嘅路面咧，佢真係有後轆車嘅特性同埋脾氣喎，佢個尾會走嘅喎。好彩佢嘅安全系統咧介入得快。你問我覺得冇必要留翻啲錢裝 Burmester 音響好過啦。啱啊啱啊，音響咧就係加8000幾蚊就有咯噃。咁啊好抵喎！係啊，我覺得呢個 option 係一定要加，即係呢個咁寧靜嘅環境咧，再加埋呢套音響咧，喺個車度都好舒服。因為我揸咗一段時間啦，我有啲嘢我對佢嘅 wide quality OK， 你要劈起上嚟咧，其實佢都咁大嘅車體唔失禮。不過咧，我覺得係嗰個轉向嘅比例咧，就略嫌唔夠緊湊嘅。呢個係我嘅評論。體感佢係夠嘅，但係可以再扭得快啲，個 ratio 再緊湊啲咧，咁啊可以揸得開心啲咧。第二樣嘢咧就係你剛才都提過啦，嗰個回收個模式啊，冇錯嘅 D Auto 咧就真係可以信任嘅。佢甚至乎咧前面車停嘅時候咧，佢真係識停定嘅。但係咧，好似咧，如果你長期依賴佢咧，你好似隻右腳咧就唔識喺緊急嘅時候擺落個 brake 度。我自己就覺得我信佢嘅，但係我唔想我將來咁懶咯。啱啊，所以其實就算 even 我部車咧，嗰個 Regen 咧，我自己都有用 Regen，但係我都會隻腳咧經常會擺喺個 brake 度啊，因為我覺得多危險啊，其實。係啊，電動車已經揸車已經冇乜壓力，啲力又大嘅時候，你個人好容易鬆懈嘅時候，係有翻啲嘢做好啲咯，我覺得。咁同埋你頭先話講到爭少少咧，我自己咧就覺得呢度嘅 brake 啊。係啊，呢個 brake 咧都係需要時間掌握，因為你頭一陣踩落去咧，又係好似冇乜料到，佢靠個摩打去 brake，跟住先至到卡鉗，咁適應咯。電動車係需要適應嘅。係。Samantha，你今日都揸咗好耐啦，咁啊，覺得呢個車係點咧？好，3個字，我自己咧就覺得係用商務艙嚟形容佢嘅。首先第一個咧，佢個色板啊，所有嘢咧就好豪華感嘅。咁而揸落咧嗰個嘅舒適度咧，我好感覺到呢部車佢有個好清晰嘅定位啊，佢好知道咧乘客咧需要啲乜嘢嘅，就係一種寧靜舒適嘅感覺。所以頭先講到，就算 comfort mode 或者係 sport mode 咧，佢都係有種舒適嘅感覺俾到你。咁你咧，你又覺得點啊？我覺得呢部車咧嗰個宗旨好鮮明嘅，就係任何時候都要做到絕對嘅舒適，力度係舒適，空間舒適，避震舒適，後座就爭少少舒適。咁啊，整體上嚟講咧，係個評分幾高嘅，佢好突顯到電動車嘅優勢啦。咁啊，我試完 EQS 咧，其實我相當之滿意嘅，我都講過佢係最好嘅電動車，但係個價錢好貴啦。咁你試完 EQE 咧，哇！我又覺得EQE 坦白講比 EQS 咧抵買好多喎。你揸完一架 Benz 再揸個 Tesla， 你會咁你揸完一架 Tesla 揸個 Benz， 你會即係兩種唔同嘅嘢。但係總括嚟講，我覺得依架車即係我會做一個比喻啊，佢就係一碟咖喱飯。
佢係一個咖喱嘅 base，呢個咖喱嘅 base 咧永遠都係舒服嘅。問題係你擺幾多辣落去，去改變佢嘅味道，但係佢依然都係一碗好舒服嘅咖喱飯。就係咁咯，咁啊今日啊講到呢度為止啦，咁啊我啊俾阿 Samantha 就試多啲車，等佢攞多啲經驗，咁啊觀眾咁啊不妨俾多啲支持佢啦，咁啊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記得 CLS 我哋啦。咁啊下次再有咩電動車或者其他非電動車嘅一齊再同 Samantha先，咁啊今集講到呢度為止，好，拜拜。剛才條片係咪好好睇呢？係我哋嘅團隊好用心去製作嘅。如果你想支持我哋嘅話呢 YouTube 咧最近多咗個 Super Fans 功能，喺 like 隻旁邊有個心心，撳入去咧可以揀選支持我哋嘅金額，再按照指示就完成㗎啦。你哋嘅少少支持咧，可以令到我哋行得更遠，拍更多好嘅影片俾大家睇。多謝大家！